好啦，而家咧喺呢一個咧係北京嘅工業大學，你睇下，哇幾多球迷咧係報晒上機，不過唔開得閃光燈，大家記住。咁啊就係咧將會係睇呢一場啊男子嘅單打由呢一個咧係中國嘅林丹遇咗咧我哋香港嘅吳偉嘅。咁呢場波當然啦，中國球迷咧就關心，我哋香港球迷都好關心㗎。Amy 啊，咁啊，隨住咧係女子嘅兩位選手就係分別都係單打出局啦，香港嚇。咁啊，而家咧就係吳偉成為咗我哋羽毛球隊嘅最後希望㗎啦喎。冇錯啦，咁咧就吳偉咧就抽得好好簽啊！第一場比賽咧就對住呢個世界冠軍咧就係林丹啊。咁啊，亦都咧就係佢自己話佢完全冇心理包袱，佢只係咧就放開嚟打，佢咧只係嚟享受呢一個嘅比賽。遇着大熱係嘛？冇錯啦。我諗就享受呢場波啦，因為實在亦都好多人留意。咁所以吳偉啦，如果能夠係打出自己嘅水平啊，逼到對手打真功夫，應該都係滿意。冇錯啦，咁咧就係唔緊要話，吳偉咧有個花名係古惑仔嚟嘅。哦，咁樣。係啊，咁咧今日咧其實咧都幾多爆冷嘅場面出現啊！咁就我哋睇翻今日嗰場女雙啦，楊維張潔文咧，咁咧就係已經係輸咗啦。咁咧就輸咗俾日本隊嘅，咁咧就頭號嘅種子球手啦，咁啊出咗局。咁啊，但係不過我梗係唔希望咧中國球手有任何嘅意外啦。咁但係呢一場波嚟講咧，對於香港嘅吳偉啊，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挑戰。咁啊，今日有啲冷味啊喺呢個羽毛球場。咁啊，除咗係頭先 Amy 講到嘅女雙嘅頭號種子出局啦，咁啊，另外咧就係黃晨亦都有少少冷味之後咧係出咗局啦嚇。好啦，咁啊林丹對吳偉，咁大家咧可以睇睇啦，雙方發揮。林丹啊喺上一屆咧已係世界排名第一啊，都喺奧運咧係第一圈啊出咗局㗎，咁啊都有少少啦係爆冷啦，當然好大爆冷添啊！當時嚟講，正式開波㗎啦。亦都係啦，好似今日咧，我哋睇翻張寧啊嘅比賽啦，咁其實咧佢一出場咧就唔係好似琴日咁樣戰戰兢兢啊，就係每一球波都專注啊。咁啊林丹咧亦都係啊，出到嚟俾啲顏色你睇一睇先，亦都判斷得好啱啊！先攞到2分。咁林丹咧25歲，咁啊吳偉咧而家咧現年27歲啊，睇住佢大，已經27歲。咁啊，佢都打過3屆㗎啦，今屆第3屆奧運。冇錯。呢個波咧都係打到出界。咁啊3屆奧運裏邊咧，其實2000年嗰一屆咧，吳偉相當唔錯㗎喎，去到8強啊。當年就32位選手。好啦，咁咧就引到林丹咧就有第一次嘅失誤啊。咁啊，好認真啊，開局咧就係見到。佢亦都係一個平時俾人個感覺咧就換票性質咁樣，出到場咧就係好輕鬆。好惹人注目嘅一個球員啦嚇，原來連續6年咧係排名世界第一嘅啦嚇，但係火氣都好勁。冇錯。哇！雙腳起跳。好靚啊，吳偉救得。醒啊！雙方對賽咧咁我數10次啦，咁咧其實咧就係當然啦，咁啊都梗係贏過嘅係嘛？吳偉咧都幾難咧，就係即係贏過林丹，咁但係不過咧。但係喺比賽咧，就係即係每個局入邊咧，其實咧就係即係大家都打得非常之出色，都俾咗啲壓力佢。冇錯啦。而家係2-3啊，吳偉落後，但追翻2分嘅。今朝咧其實爆出來嘅一場嘅比賽啊，對個對手咧危地馬拉啊，咁啊即係。個球評家咧咁，其實係完全都唔識呢危地馬拉咁，但係咧不過咧完全咧係俾危地馬拉嘅選手咧係捏住去打，都係輸，即係都輸得幾好睇嘅嚇，即係贏21-16、21-17嘅頭先 Amy 講到嗰場。咁我相信咧就係呢一場嘅比賽咧，咁啊林丹咧亦都見到呢個局勢咧，亦都唔可以放鬆啊！全球觀眾啊，睇住啊！呢一球都好嘢，吳偉啊就係。企定咗個位啊！一個重殺啦，林丹呢個跨步諗住咧，吳偉唔會咁快打到過嚟嘅。呢個反手反應一流，好嘢係。咁加油之聲咧，當然主要俾林丹嚇，但係吳偉都有我哋啊喺現場同佢哋打氣嘅。4-3林丹領先吳偉發球。哎呀！
真係可惜。佢唔該想放個短波，好可惜啊！真係。嗱，兩位球手咧用反手啊，開前場噶啦。咁呢個咧就係而家男子單打咧，一般咧就係採取嘅戰術。哇！林丹呢隻左手真係拍一拍有力。吳偉咧就盡量，你見到啲波咧，哎呀！哇！盡量咧就係俾壓力嘅林丹咧嚇，兩邊後場啊，頭頂咧就係中底得到啊，咁但係不過呢個嘅正手咧左右好犀利啊，真係好犀利，一個橫掃啊，後場對角，咁啊吳偉咧其實咧就係嗰個起動咧完全咧即係都係慢咗。今屆奧運我哋都會睇到好幾個左右神將啦嚇，拿度啊！呢邊咧林丹啊，喺唔同嘅賽場咁啊，拿度嗰邊咧網球都係今日咧開始嘅。哎，好嘢！好啦，兩次咧係啊林丹呢一個主動咧放網咧失誤啊，咁啊送咗2分俾啊吳偉噶啦。頭先一個反手勾對角，而家呢個正手勾對角。咁我諗係好多香港觀眾，因為林丹呢一嚟到香港打好多比賽嘅時候咧，係啦 fans 都好多。好球啊！見到吳偉咧，啱啱放個網咧放得非常之漂亮啊！即係 key man 都講㗎啦，咁啊點解觀眾咧咁嘈咧？就係另一隊咧嘅嗱，我見到林丹真係眼尾即刻睄一睄啦。另一隊嘅選手咧就係上場啦，就係謝杏芳啦，同埋對住咧就係白俄羅斯嘅球手啊。高安啊，咁啊喺隔離場嘅啫，咁啊形容下俾大家知嘅場館就係啊3個場，哇呢一對羽壇情侶就喺隔離場打啦。吳偉又冇分心睄一睄，呢個林丹啊，見到林丹咧呢個頭頂啦，呢個絕招啦，係殺直線，非常之邊啊，仲要怒敲添，咁啊見到你一出場咧非常之興奮啊！不過講翻轉頭 ，Amy 啊，吳偉亦都真係幾鬆容喎，我覺得佢係啊，好嘢，佢一攞到係值得一讚。都頭先有幾分都攞得好靈，除咗個波開落網就即係稍為大意些少。聽到啲聲勢啦嚇，羽毛球咧就喺奧運裏邊咧就早開嘅，咁啊今日咧就男單女單都已經係開始開快車㗎啦。見到吳偉咧都係好少出手咧，都係咧就好難去攻啊，都係捱住啊。嗱，見到好多調整步咧，即係都係每個球翻去咧都係勉強咗少少啊，因為林丹咧嗰個嘅進攻嘅威力咧，實在都係太強勁啦，亦都有機會咧把握到啊！今次咧就係中國隊咧就係用咗即係唔同嘅制服咁樣啊，個服裝都幾特別。其實都咩㗎？而家佢哋啲制服都大變身㗎啦，而家係潮流嚟㗎啦呢啲。好啦，有一個勉強嘅進攻啊，吳偉唔緊要啊！嗱，呢個平高球咧打得非常之好啊，至少咧俾到林丹咧唔係一個好機會，呢個咧就係一有機會咧林丹，你睇下個動作好細，拉到好準啊！但係來回都有。吳偉咧捱到好好噶啦，咁咧就係非常之好。來回板數都有20幾板。我們就是奧運，我們就是奧運，我哋就係奧運。我們熟悉每一個奧運場館的位置。喺奧運馬術
我熟晒路。你們想看什麼運動，我都可以帶你們去。接待馬術裁判同各地傳媒，一定要做足100分。來北京看奧運，一定要嘗嘗北京的風味。各地嘅朋友嚟呢度睇奧運，我哋而家整啲好嘢俾佢食。I'm from Argentina. 我是北大學生。This is a great experience. Beijing is cool. Love the people. Love their spirit. 北京歡迎你。香港有份搞奧運，我哋一定全力支持。支持奧運，我們不怕辛苦。我哋就係奧運，我哋就係奧運，我們就是奧運，我們就是奧運，我哋就係奧運。北京奧運2008係由 Canon、中國銀行香港、Nike、日本白兔牌番齒冰牙銀鹽膠囊及美的電器聯合特約播映。想像藝術觸發設計靈感，有光線、玻璃與想像結合而成。Crystal Design 外框有發閃亮剔透，內置 HD 廣播解碼器。Samsung 全高清 IDTV 電視系列。刷完牙覺得好乾淨，但其實根本刷唔走晒啲細菌，啲細菌仲會越積越厚，變成牙垢膜。李斯特林獨有嘅殺菌配方，經臨床實驗證明，比普通漱口水更有效穿透牙垢膜，殺死裏面嘅細菌。口腔100% 健康，徹底穿透牙垢，功效前所未有。李斯特林。屋企人好需要我嘅支持，而立法會選舉就好需要我哋大家嘅支持。9月7號立法會選舉，一齊去投票啦！為香港未來投票選代表。搏下佢嘅身咯！哇，好波救得靚，依然仲有都好咁啊！我哋都打2個靚波先嚇，逼到林丹有呢啲嘢睇下。我哋最緊要咧就係琴日謝杏芳，我哋亦都好欣賞咧，即係對手啦。鄭兆哲雖然攞1分，咁但係不過咧，你發覺咧就係俾咗對手好大壓力嘅。每球波咧都唔係你想打贏我，你都要出力㗎。嚟到奧運，我諗係咁嘅啦 ，Amy 嚇，即係成績或者就係個實力可能有距離，各有目標嘅。咁呢個大舞台啊，咁啊全世界啊，分別咧就係你中唔中意羽毛球都好啦，你都能夠睇得到，因為我諗世界嘅轉播咧真係太多啦。係冇錯，同埋嚟到嘅每一個選手，咁始終金牌得一個，咁大家梗係真係好用打一個自己嘅目標嚇。冇錯啦，你睇下佢。我諗佢餓得好緊要啦，對於奧運呢一個嘅喺場上廝殺嗰個樣，係好殺食。但我哋都好嘢喎嚇，有唔少 fans 喺現場。比賽14對6嘅，開局開得唔錯。哎呀，跟進得好快啊！好協調啊！因為佢諗都冇諗啊！嗱，睇下嗱，方遠啊，諗都唔諗就即刻行過去啦。咁啊，吳偉個波咧其實好靚嗱，見到林丹咧，其實隻腳咧有少過咗網啦。係喎。吳偉咧就企咗喺度咧，就係話得唔得㗎？唔係拍過網咧，就係可能隻腳咧過咗網㗎啦。咁但係球證咧就係佢個位最好啦。係。咁佢就冇判到。如果過咗睇得到就係當輸嘅。冇錯啦。咁我先睇到喎。值得一讚啊，吳偉，冇錯，一分一分啦，咬住粒粒皆辛苦，但係不過咧，你見到咧就係有幾個字喺羽毛球場幾啱使嘅嚇，睇埋啲球波先。
不過唔夠勁啊，啱啱。好嘢！哦，呢個波冇得頂喎，來回跑又多呢邊啊。係啊。然之後亦都係見到我有做主動，最後攞埋分添。見到林丹咧咬牙切齒啊個樣啊！咁啊最主要因為咧頭先咧就係主動咧全部喺佢手上邊，但唔為咧就係阿古惑仔醒啊！頭先你話咧就啱啱把握到一個機會咧，就係即刻進攻。粒粒皆辛苦咧，就係羽毛球場俾睇淡啲嗰個嚇，咁係好難攞㗎，因為冇咁容易打死對面，但係好嘢啊！唔係，咁而家攞到8分對住咧係林丹8對15，咁但係林丹就完全話俾大家知喺羽毛球場得勢嗰個咧就真係不饒人，佢就好明顯，好明顯啊！佢嘅女友謝杏芳尋日又係咁。哦，判斷得好清楚啦！呢啲球波啱啱出界。咁我哋又開頭咧就係話比較擔心咧就係男單女單。咁我相信咧就係中國隊咧一出嚟咧就係好明顯咧就係好想咧就係攞到呢2塊嘅金牌。而家女單就穩陣咗感覺，因為亦都強手好多係出咗局。冇錯。但女雙就又冇咁穩陣。我哋可以一陣間研究下女雙嘅局勢啦，咁都有幾有少險峻嘅。好嘢啊！吳偉咧就係逼咗林丹咧要打反手之後咧，打個後場對角咧就係出咗界。真好嘢喎，輕鬆喎。不過呢個波未出界，我見啊林丹都好似知出界咁啦。哦，梗係啦。唔要啦。呢個角吳偉咧就即係企喺中場嘅時候咧，已經即係我哋睇嗰啲角度咧睇得非常清楚嘅。哎呀，好嘢！雖然係救唔到，但係呢個預約都好嘢。都唔俾林丹專美啊！嗱，睇翻啲球波，哇，拉到好盡。睇到我係真係幾enjoy喎嚇，盡情自己有幾多喺手就盡情表達。都擔到好盡啊！你睇翻啦，真係。好啦，見到咧就係林丹咧就先係以11分咧又。係。咁啊，盧蘭咧喺隔離場就啱贏波，咁所以咧就1-0掌聲。其實而家咧3個嘅賽場啦，喺呢個工業大學咧都有中國選手啊，咁所以就差唔多係座無虛席㗎啦。盧蘭就係女單嘅選手啦，咁啊亦都係18強咯喎。另外一邊係謝杏芳，咁啊同阿林丹呢對情侶檔喺隔離打緊波。所以喺啲咁嘈嘅場地之中咧，啲球手打緊波咧，點樣可以麻醉到自己？你同 tennis 咧、網球咧有少唔同。係喎，正晒喎！而家講網球，哎，好嘢，又判斷到啦，吳偉又攞到分，我真係相當唔錯喎！而家係10-17啊，雙位數啊！算唔算係失誤多咗咧？林丹佢速度好快啦，咁亦都真係好想攞到。咁佢而家失誤嘅情況咧，其實都係即係少。咁佢好快咧就調整翻轉頭。因為呢啲即係選手，你睇翻佢咁集中精神咧，即係同佢平時咧嗰種咁樣嘅，哎呀，好靚！哇！呢個咁樣嘅引導力，你話嗰啲手指力啊！嗱呢個咧係突然間咧見到林丹，佢唔挑後啦，即刻咧就係古惑仔嘅氣聲啦。呢個真係有啲喎，有呢個 feel 喎嚇。有古惑仔 feel，非常之聰明仔，轉腦筋轉得快，又攞得分11-17。動作就好大啦，咁但係擊球嗰陣時候咧就好細。冇錯。嚟啦！嗱，終於有一板咧就係即係好放，哎呀！呢咁嘅性格，報仇啊！你咁嚟，我咁嚟啦，你呃我一球。嗱，真係完全睇到性格。我球靚啲添，其實差唔多啦。回敬球咧叫做。多謝你，真係回敬得好好啊！但係好嘢，我啊！
起碼逼到林丹渾身解數又嚟攞得你分。林丹咧又想又一個咧就係假動作放網前球啊！咁今次咧就係放咗落網，送多分俾阿吳偉，12-18。Oh yeah！ 好嘢啊！連消帶打啊！嗱，頭先嗰球波咧，見到咧就係林丹咧，就係對住啊吳偉個面去打嘅。啊，好靚啊！呢個絕招。跟住見到林丹咧推咗球波唔夠後啊，終於咧就可以俾佢有一個殺着。終於有得打下啦！好球啊！繼續攞多分啊！14-18啦！見到咧就係湯師傅同李永波咧就叫啊林丹咧要沉着啊！因為古惑仔啲波咧有陣時候咧你仲古惑過我，梗係唔係幾開心啊林丹。冇錯，一撩起佢把火幾好。但係我哋睇波就中意啦，你最好多啲變化。應該仲有一場嘅話，又係好多變化嗰個估你唔到嘅圖菲克啊！嗱，開始咧有啲波咧就可以令到吳偉咧可以進攻啊！咁見到咧就係林丹連續進攻啊，真係力量好大，捱到一球，再嚟多板嘅時候咧就係冇啦。咁啊，開局嘅時候我哋睇得到咧，就係林丹咧啲波真係好惡啊，冇辦法啦，俾阿吳偉咧就可以起到板啊。咁但係不過而家咧近後段嘅時候咧，佢都挑翻起啲波，咁啊吳偉咧打個波嘅時候打得犀利啊，好嘢啊！不能鬆懈嘅林丹，又再攞嚟得個，再嚟得個網前球啊！都幾精乖喎呢個動作啊！一個反手，15-19啊，咬住。啲手感好好啊！見到吳偉，哎呀，俾佢一個突擊啊，頭頂。今次咧就唔係殺直線啊，亦都咧唔係拉大板啊，只係咧一個前臂啦，輕輕一揮咧就係一個打對角。好噃。有機會咧就打你一板先，唔係勾啊啲球波，咁易咩你估？好嘢啊！嗱，全部捱打嘅狀態啊，見到吳偉呢個球波咧就令到咧林丹係失誤啊，拗啊個耳仔先。有啲感覺啦 ，Amy 睇咗3場香港隊嘅比賽，呢場未打完啦，而家第一局最enjoy呢場喎，我作為一個觀眾嚟計。係啊，因為見到好放好盡情喎，呢個吳偉啊，正所謂盤輸嚟打。我哋比分啦，16-20。冇得傾啊！亦都個辣手大劈殺大對角啊！將以21-16咧就係贏咗第一局嘅。唔錯，吳偉。好嘢啊！我直情係好嘢添，因為當個分數係拋離咗嘅時候，佢仍然咧都係有奇招，同埋佢冇變過，個心情好輕鬆。係13億血汗打造嘅北京，真的對鳥巢有感情了。係胡同弄巷變化中嘅京城。Welcome to China。無線新聞走勻新北京。我哋而家就去測試一下佢哋嘅保安有幾嚴密先。盡覽新驚喜，深入探討北京因為奧運而帶嚟嘅新面貌、新文化。無線新聞京奧內外全面更新。我哋無線新聞採訪隊會全程跟進住北京點樣贏奧運。我哋就係奧運。
有一個空間睇講攝錄另一個空間，穿梭影音通訊天地，仲送你 Adidas 禮品，動不動都心動。Broadway。食嘢啫，使唔使玩妥協啊？係啦 ，KFC 多重滋味桶有齊全新滑沙別巴辣香雞翼、黑椒特領大雞翼、香辣脆雞、巴辣雞粒同家鄉雞，想要邊樣咪邊樣咯，放啲好味啲 ，yeah！ 單睇表面已經高下立見啦。進行戶外活動時要預防鼻蚊叮。可以着淺色長袖衫褲，同埋用驅蚊劑，最好避免喺叢林長時間逗留。我哋要做好個人防蚊措施，預防由蚊傳播嘅疾病，好似登革熱同埋日本腦炎。百老匯特約高清奧運黃金直擊係由百老匯贊助播映。咁啊，見到咧就係吳偉咧就估佢大細邊噶啦，今次咧就係挑咗之後，咁就諗住打第對角，咁點知咧林丹，你估我對角咩？我就打一個直線俾你睇一睇。玩遊戲一樣啊！咁啊，32強啊男子單打嘅比賽大家睇緊，香港吳偉遇着中國1號種子林丹。第二局噶啦，咁第一局咧就係吳偉緊負16-21，而家係比數2-1啦。喺第二局上吳偉領先緊。現時嘅世界排名啦，吳偉咧就係稍為落後啊，都係20名嘅啫。咁但係對於香港球手嚟都唔錯㗎。相當唔錯啦。得唔得？哎！嗱，第二局開局咧，林丹咧就係即係轉咗戰術啦，明顯地猜多咗喎，猜多咗板啦，咁啊俾吳偉咧打，